咁喺島上邊咧係有一租呢種單車嘅，好似仲有電動嘅添啊！啱先我睄到呢個飛魚脆皮，好似俾燕塘收購翻喎，真係唔記得。係啊，以前係5樣嚟。係啦，咁啊仲有一碗豆腐花啦，豆腐花同埋2碗粉嘅，咁啊呢個係牛腩粉，呢個係牛雜粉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喺地鐵站，呢個地鐵站叫御峰圍地鐵站，13號線啊。今日係星期六嚟嘅，會同個老婆去大吉沙島行下。咁去大吉沙島嘅辦法咧，就只有一個嘅啫。咁當然你可以揸車，除咗揸車以外咧，最佳嘅辦法就係坐地鐵嚟到13號線，然之後步行過去，坐船上去。係啊，嗰個島係唔可以揸車上去啊，仲係用渡輪上船，好似唔知1蚊定2蚊嘅渡輪嘅。我喺御峰圍地鐵站呢度行路過去，咁嗰個大吉沙島有咩睇咧？原生態啦，咁嗰度咧係會有好靚嘅黃花風鈴木㗎。老婆話嗰度叫風鈴花喎，呢啲都係佢話俾我聽嘅啫，我梗係唔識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過去啦，出站先。嗱，根據手機上邊地圖顯示咧，係會喺 A 口出去，然之後步行大概1公里，即係14分鐘到，坐渡輪就可以上得到大吉沙島㗎啦。我哋咧都係第一次上去大吉沙島㗎咋，好似咁樣仲要渡輪嘅島咧，喺我印象中真係冇㗎啦，喺廣州。咪應該可能會有嘅，但係我哋都未去過咯。觀龍島都係可以坐船過去或者揸車過去嘅。同埋因為島上邊咧而家非常之熱鬧，好多人會揀週末嘅時候過去咧，所以佢哋都係啱啱喺3月3號開始咗，需要預約先至可以上到去。每日好似係3500個名額嘅，咁我哋好彩，琴日亦都預約咗㗎啦，快啲出發啦，15分鐘。係啊，坐船啊！即係呢度坐船。係啊，攞手機出嚟啦。安全碼係嘛？Hello，終於嚟到坐船嘅位置啦。咁咧係要掃呢個2維碼嘅，因為我哋啱好有24小時核酸報告，咁就其他就唔使睇㗎啦，實在好啊！同埋另外個覺得自己非常之明智一個地方咧，就係提前預約咗啦。雖然依家排隊睇上去都可能要排半個鐘啦，我估計。但係如果你冇預約嘅話咧，咁我諗可以走得㗎咯，係啊，唔使上去。如果冇預約真係走得㗎啦，係啊，或者係唔需要預約嗰個時候咧，2月份嘅時候咧，如果嚟到呢度，我諗都係走得㗎啦。Hello， 終於開船啦！由我哋出地鐵到依家大概用咗40分鐘到，其實都唔算耐啫。一路行咧，過嚟船上邊咧，過嚟碼頭上邊咧，都慢慢睇咗下唔同嘅風景。而家開船啊！嗱，喺過珠江河咧，咪都會坐渡輪嘅，但係咁樣喺咁大條船隔離咧，真係第一次啊！哇，咁近距離睇條船，哇！唔會，我哋呢度係好靈活㗎嘛。咁至於左手邊咧，上邊就係黃埔港集裝箱碼頭，喺度可以吊好多嗰啲貨櫃啊。前邊又有一條好大嘅船開緊埋嚟啦。哇，好新奇啊！呢種感覺。至於正前方咧，就係黃埔港啊！啱先查地圖得知嘅黃埔港啊。
咁上到咧係唔需要俾錢㗎，3蚊雞嘅船飛咯。咁我覺得咧，淨係坐呢條船過到去，跟住翻轉頭咧已經值㗎，係咪3蚊啊？我都唔記得係咪3蚊啊，平到。不過咧，只可以嘟卡就唔可以用羊城通㗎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就差唔多上到岸邊啦，大吉沙島嘅岸邊啊。咁整個船程咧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，10分鐘嘅。好，我哋終於上咗嚟島啦！上到嚟島咧，我覺得自己最明智一樣嘢咧，就今日着咗短袖同埋短褲啊，超級熱喎！咁喺島上邊咧係有一租呢種單車嘅，好似仲有電動嘅添啊！啱先我睄到，不過我哋呢啲見到就係非電動嘅咯，2人座、4人座都有。不過雖然咧就陽光好猛好曬，氣温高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因為附近冇高樓大廈，咁所以啲海風啊、江風啊吹埋嚟咧，好涼爽、好舒服，唔似喺市區嗰種悶熱嘅感覺。咁大吉沙島嘅位置咧，大概就係位於大學城嘅東面啊，係啊，東面。鏡頭嘅正前方咧係西面，好遠處係見到廣州塔，不過我攝像機實在太差啦，係影唔到。至於右邊呢度咧比較高嘅建築物咧，大概就係3溪左右，即是話宜家家私附近嘅位置嘅。島上邊咧其實都係有嘢食嘅，主要係小食為主，餐廳都有。啱先上島之前咧，都有幾個士多啊，幾個超市，其實可以喺嗰度買定啲嘢食上島都 OK 嘅。嗱，佢已經喺度睇緊呢啲紅豆沙啊，咁肯定係貴啲嘅，2杯10蚊雞。哇，仲有呢啲。係啊，仲有一用電嘅車租，唔知幾錢咧？等陣睇下先，依家我哋仲未知道。不過好曬㗎都。係啊，好曬啊！同埋咧嗱，亦都喺島上邊啱啱落船嘅呢個渡口呢度啊，見到有啲阿姨攞啲蔬菜出嚟賣啦，仲有哇幾大個木瓜。黃布果園。行咗無耐，亦見到呢度有個賣嘢食嘅地方啦，綠豆沙、紅豆沙、蘿蔔、牛雜都係有嘅。係啊，行下先咧。集裝箱船咯。呢啲樹啊？我梗係知啦，嗰啲我知。佢未結果，我邊係認得到嘅。喺水邊嘅。哦，係啊，嗱，認到呢種花我就知係葡萄樹啦。個花咧我都睇唔到。呢個花啊，我就認得係葡萄啦。以前咧喺讀小學嗰度附近都有㗎。啱先我哋見到又有炭爐雞煲啦，又有一啲小食，拉腸粉都有嘅8蚊雞，咁啊食個雲吞麵啊，食個牛腩麵啊18。對於島上嚟講咧，一個封閉嘅島啊，冇車入到嚟嘅咧，我覺得又唔算太貴。至於炭爐雞煲同個老婆商量過，可能翻出去廣州市區會好啲喎，我哋未知道價錢，不過估計都唔會太平。炭爐雞煲嘅話，晏少少翻過嚟呢度食個牛腩麵啦，食個拉腸粉。亦都係可以嘅，我哋繼續行，繼續往前行咧，係會見到嗰個好靚嘅花海，全部都係黃色嘅黃風鈴花，定叫咩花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啱先老婆教過我嘅，買咗2杯嘢食。呢個飛魚脆皮，好似俾燕塘收購翻喎，真係唔記得。係啊，以前係五羊嚟㗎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就仲有呢個，我哋細個就叫蓮花杯嘅，咁同埋咧，你嗰個叫蓮花杯，你食邊個？你食呢個係嘛？蓮花杯。同埋咧唔貴，真係唔貴。老闆，我問老細，喂幾錢啊？咁佢話我聽錯咗10蚊雞喎。喂10蚊俾啦，係咪先？老闆話唔係10蚊啊，7蚊咋咁？7蚊雞喺屋企樓下嗰啲超市賣都起碼好似最平賣過2個8定2個半呢一個。好，食嘢先。雪糕就食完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哇！坐喺呢個環境非常之好，路邊咧有2隻狗仔喺度行嚟行去啦，喺度揾嘢食啦。頭上係一棵好大嘅樹，呢啲個咩樹啊？細葉榕啊？龍眼樹啊！哇，咁勁嘅！路邊有少少行人啦，有車行過，非常寫意嘅一個
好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大吉沙島嘅核心啦。嗱，首先咧，面前有好多黃色嘅油菜花，係嘛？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幾個人。而且上島咧，整個過程嚟到呢度，俾我感覺就係絕對唔會話好多人，唔會話哇好逼傑啊、爭崩頭啊各種嘅，好悠閒。從我哋由地鐵站出嚟，淨係排隊嗰陣咧，見到人比較多嘅啫。咁但係個個都係滿心期待，等住嗰條船到。船係冇令我哋失望嘅，一路行一路行。喺前邊又食咗啲嘢啊，又望住咁靚嘅環境啊，老婆已經去咗後邊油菜花影相啊！好，我都落去趁下熱鬧先，就喺呢度啦！啊，喺啲田基旁邊咯，大家幾耐未去過呢種咁嘅田基咧？我就好耐啦，真係好耐。我細個嘅時候行過一次咯。呢啲就係菜心嚟嘅啦咩？係咪㗎？有好多種菜㗎。呢隻係菜心嚟咩？我真係唔識。唔係菜心嚟㗎呢種。哦。佢開咗花，菜心都有。啱先嗰度嗰啲就係、就到春天佢就起晒心，起咗心之後開花，就會有呢啲銀啊！嗱，呢啲。爸爸，我想買隻。買隻乜嘢？龜。我屋企唔係有龜。你睇下呢條荔枝機，你知唔知啲咩？全部都係荔枝樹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又好似係喎，但係咁粗嘅咧？問我知嘅咩樹？呢啲咪荔枝樹咯。嗯。咁大吉沙島呢度咧，除咗啱先我哋睇嗰啲咁有詩意、咁隱世嘅農村啊、田地之外咧，其實呢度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龍平國際稻米基地嘅。咁啊係袁隆平先生生前喺度設立嘅一個稻米基地。咁啊就喺前邊嘅啫，我哋行過去呢度大概10零分鐘就。咁喺2020年3月嘅時候咧，袁隆平先生就喺呢度設立咗呢個稻米嘅基地啊。主要佢係想喺度研發一啲新品種嘅水稻啦，雜交水稻之父袁隆平先生。咁啊只可惜啦，依家公園淨係做到1期嘅啫。好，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廣州農業公園啊！係一棟3層樓嘅建築，會唔會係以前改造過嚟嘅咧？真係唔確定啊嚇！原來咧，而家我哋所在呢個建築物啊，係大吉沙糧倉嘅舊址嚟㗎。咁廣州稻米公園就喺2021年嘅9月就喺度落成咗啦。大吉沙糧倉嘅舊址建成嘅。咁佢呢個係一個3層嘅建築物嚟嘅。我哋上去睇下。上到嚟糧倉嘅2樓咧，咁啊見到喺呢度可以望到更高處，望到更大嘅油菜花田啦，同埋大家睇下呢個角度，係咪下邊仲有2個帳篷3個帳篷可以露營咧？原來呢度係一個露營基地嚟嘅噃。咁啱先我睇咗一下啦，露營佢哋呢度收費係咁嘅，帳篷咧按日收費係580蚊啊，580蚊嘅細帳篷嚟嘅。咁啊佢亦都有嗰啲燒烤提供嘅，500幾蚊大帳篷都 OK 嘅喎，其實唔算太貴。當你瞓醒覺就望住咁大一片稻田，其實又真係幾寫意嘅。咁咧，好，而家2點幾，我哋先食午餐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咁悠閒嘅一個中午。首先買咗一個大楊桃本地村民種，吹咗佢添。呢度係圍到都要5蚊一個係嘛？係咪兩個半一個，2個半一個，我計多咗。咁啊，仲有一碗豆腐花啦，豆腐花同埋2碗粉嘅。咁呢個係牛腩粉，呢個係牛雜粉。環境都已經滿分啦，就坐喺樹底食嘅啫，又係同啱先食雪糕係一樣嘅。呢啲環境幾耐未試過坐住啲樹底食啊？好耐啦嚇。咁樣咧啲嘢食得特別好食啲嘅。
咁啊豆腐花可能留翻到最尾咧，老婆係要個牛腩你要邊粉個？一樣嘅啫嘛，牛雜牛雜粉係咯，牛兩個都係雜粉粉你又唔要多又幾靚個喎，唔知啊，係是但啦，係咪？家庭式作坊嘅牛雜粉。哇！至於佢呢個牛腩咧，哇都幾多個份量啊，幾大嚿，搞到我心思思想食呢個添。你食㗎？等陣先咧。通常食粉就飲啖湯底先。嗱，作為旅遊區嚟講咧，其實呢個價錢都好合理嘅，係咪？18蚊，你話同龍津路嗰比較好似貴啲旅遊區喎，而且咧佢哋呢度係冇公路㗎，係全部都靠啲船運上嚟。咁交通冇咁方便嘅話，物資貴啲亦都係正常嘅。環境滿分。係啊，環境就已經係滿分。至於其他嗰啲都係賺咗嘅。要落少少辣醬先得，試少少辣醬配上呢個牛雜，因為牛雜咧配辣醬咧係好食嘅。不過佢呢個好似唔係桂林辣椒醬，不過點都試咗再講，冇問題啦。啲餅樹葉就係要呢種感覺嘅啫嘛，係咪？嘴巴都唔跌啫。係啊，樹葉又冇問題啊。哇！坐喺樹底下食，哇個辣醬都幾辣嘅喎。你最好唔好試啊！辣黃㗎哇，好勁下喎！整嚿牛雜先啲。哇！真係特辣黃啊！牛雜。牛腩啊！牛腩，嗱我成日講到咁嘅。老人痴呆。真係特辣黃啊，好勁，好鬼勁啊！我覺得喺度食嘢咧，同琴日嗰度好似啊。琴日又係食環境嗰種老城區咧，西關坐喺路邊食，踎住喺度食嗰種環境啊，味道唔算太精彩。我講琴日嗰度，呢度亦都係一樣。你話味道係咪好精彩？哇！食到哇，下次仲想嚟食，未至於，亦都係好普通嘅個粉。但係呢個環境喺廣州咧都係揾唔到㗎啦。坐喺樹底，對面望住一個珠江出海口，全部都係貨輪啊，咁原生態，係啊。美味，好食。好，2碗粉就食完啦。咁啊，飯後甜品又嚟咯喎，或者等陣仲會買個馬蹄糕㗎嚇。先食咗再講。呢個係一個6蚊雞嘅豆腐花，同埋仲有個新鮮嘅羊肚。咁羊肚唔知呢個時間會唔會好酸咧？食咗再講啦。撳落去都幾硬身㗎喎。不過佢豆腐花咧，睇上去又唔似話我哋平時食嗰啲個面頭咁滑㗎喎。都幾硬淨喎！啊，熬下添，攞呢碗，你睇，熬下嘅喎，幾搞笑。咁佢係落紅糖做調味嘅，可以揀紅糖同埋白砂糖。幾好味，好舒服，係。呢啲環境咧，食呢啲啊好啊。如果再熱天啲咧，呢個仲好賣嘅。舒服係舒服喺個環境啊，係嘛？哇，停唔到口添，真係弊。肯定啊，啲糖水啊，又嗱喺大吉沙島呢度咧，係有好多類似呢種休閒農莊嘅，你可以嚟食雞煲啦，你又可以欣賞下、品嚐一下呢啲乳鴿啊，各種都有。咁前邊呢個餐廳咧叫做恒和休閒農莊，好近嘅，一落船往左轉就會揾到噶啦。呢度環境確實都係唔錯噶，價錢亦都唔會話太貴。啱先我哋見過一個炭爐雞煲啊，咁啊真係用個炭爐嚟煮嘅雞煲啊。成個套餐落到嚟雞嘅套餐啦，2人份嘅，有成隻雞嘅嚇。好似係188蚊嘅，咪又有其他配菜啊，又有其他飲料都好似有嘅。好，hello，咁啊而家4點鐘啦，我哋玩咗成日喺呢度
非常之過癮嘅一個地方，好幽靜嘅。雖然咧確實俾遊客可以玩嘅地方唔算話太多，淨係圍住中間。咁我建議咧，其實租個單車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可以去到島嘅兩邊㗎。咁啊，但係嗰度咧就相對係村民會比較多嘅地方啦，好幽靜、好悠閒嘅一個地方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哇！好彩我哋係朝頭早嚟啫，睇下條人龍排唔到尾喎。今朝我哋大概喺呢個位置開始排隊嘅，咁啊大概使咗15分鐘到就上到船啦。咁如果咁嘅環境呢，嗱我估啊咋嚇，應該可能排到天黑應該差唔多得㗎啦。係啊，仲見唔到龍尾，真係要過夜先得啦。哦，所以大家記住啦，一定要朝頭早嚟，同埋聽見燒炮仗聲喎。好熱鬧啊！哇，真係排到出去馬路啊，已經望唔到條龍尾喎。所以大家切記，千祈唔好晏晝嚟，越早越好，越早越好啊！